各位，我哋常用嘅 emoji， 大家知唔知道佢背後嘅意思呢？大家估一估呢個係咩意思呢？佢係震驚，而呢一個呢，呢個係失望，而呢一個呢，佢係愛慕。有調查研究顯示，我哋有54%嘅人唔係好識得去表達自己嘅情感情緒。而喺聖經入邊，我哋見到主耶穌基督係一個好體恤到我哋情感情緒嘅人，而佢自己係一個活生生帶有情感嘅人。喺佢朋友死亡嘅時候，佢痛哭流淚；喺佢遇到有人有需要遇苦難嘅時候，佢為佢哋難過；當佢遇到唔公義嘅事情嘅時候，佢發義怒。各位，我哋可以大膽嘅去到主耶穌基督跟前，因為佢好體恤到我哋。呢個係靈修1分鐘，我哋聽日見。